大家好，永居之後嘅下一步，亦都係移民英國嘅最後一步，就係入籍啦。但係入籍所用嘅方法、填嘅表格都係一大學問。用錯方法填錯表，你嘅入籍申請就會被拒。當然申請費都唔會退還啦。根據英國政府官方嘅網頁，入籍係有兩種方式嘅，分別係 registration 註冊入籍或者叫做登記入籍啦，同埋 naturalization 歸化入籍。而呢兩種入籍方法分別係適用於邊類人士呢？今集會根據英國政府官方網頁嘅資料，為大家講解呢兩種入籍方法所適用嘅人士同埋所對應嘅表格。而另外，今集主要會集中討論18歲或者以上人士嘅入籍方法，18歲以下嘅人士將會於下集集中討論。呢條影片所有嘅資訊都係嚟自於英國政府官方嘅網站，而英國政府係會隨時更改資料嘅。將來所有嘅更改，請按照英國政府官方網站嘅最新更新為準。開始之前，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我會帶俾大家有用嘅英國資訊。多謝。好，我哋先嚟睇下 BNO Passport Holder 先，亦即係 BNO Visa 嘅主申請人。喺英國政府網頁入邊有一頁係關於 Type of British Nationality， 係講解英國國籍嘅種類嘅頁面嘅。咁喺呢一頁入邊咧有幾個唔同嘅選項，而其中一項咧就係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即係 BNO 啦。咁喺呢一頁嘅頁底咧就清楚顯示咗 BNO 咧係使用 register as a British citizen 係註冊入籍嘅，而唔係歸化入籍。好，咁我哋去翻 BNO Visa 申請入籍嗰頁先。根據指示咧，撳開咗 Becoming a British Citizen 頁面之後咧，BNO Passport 嘅 holder 咧係撳呢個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再撳呢個 Fill in the form online。咁咧就會指示咗你去用一個叫做 Form B OTA 嘅一個表格去申請入籍嘅，亦即係呢份 Form B OTA 嘅表格咧係適用於攞嚟用註冊入籍呢個方式去申請入籍嘅。而呢份 Form B OTA 咧亦都有郵寄表格嘅，我陣間會打開埋呢個郵寄表格同大家詳細講解嘅。好，咁喺呢一頁咧就講咗呢一份表格係適用於邊一類嘅人士啊。咁呢度咧其中咧就係包括咗 BNO 啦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而申請前咧，你亦都可以撳呢個掣 Read the Guidance， 呢個就係去睇下呢一份 Form B OTA 嘅相關指引啦。好，咁我一撳入去啦。咁因為呢一頁太長啦，我將佢咧分咗做兩頁，左邊係上半頁，右邊係下半頁。喺右邊嘅頁底顯示咗呢度有3份指引，分別係階 B1、階 B2 同埋階 B3。而 BNO 咧係屬於階 B2 嘅。雖然階 B1 同階 B3唔係講 BNO，但係我都快速打開佢睇下啦。咁我先打開階 B1先。階 B1 咧呢度咧就係講緊英國海外領土嘅公民嘅。好，咁即係唔係 BNO 啦。咁我再打開階 B3啦。咁階 B3咧呢度咧就係講愛爾蘭公民嘅。咁都唔係 BNO 啦。好啦，咁我就而家就打開階 B2啦，俾大家睇啦。咁打開階 B2咧，封面咧就寫住咗呢幾類嘅人士，而其中咧就係包括咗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即係 BNO 啦。而喺呢份階 B2入邊嘅第3頁咧，下邊咧就講述咗呢幾類人咧喺申請英國公民之後，係唔會令到佢個原本身嘅國籍有所改變嘅。即係話你原本有一個國籍，好似 BNO 咁，你申請咗入籍之後，係唔會令到你冇咗個 BNO 嘅身份嘅，係會又係 BNO 又係英籍，個英籍就唔會取代咗個 BNO 嘅，係會
保留翻原本你嗰個身份嘅，即係話你可以保留翻 BNO，但係同時又係英籍。好啦，咁去到第六頁睇啦，第六頁咧喺資格呢個部分咧，就顯示咗必須係呢5類嘅人士先可以適用呢種方法去入籍嘅，而其中就係包括咗 BNO 啦。而下邊嘅 requirement 呢一部分咧，亦都又顯示咗 BNO 係適用於呢種方法去申請入籍嘅。好啦，咁我哋睇完呢份 Guide B2 呢份指引啦，咁我哋出翻去 How to apply 嗰度 online form 下邊有一個掣咧 apply by post， 去睇下呢份郵寄表格先。好啦，咁我撳開佢啦。咦，奇怪啦，點解打開咗之後會顯示 Form BOS 嘅咧，而唔係頭先嘅 Form BOTA 咧？而呢一頁咧，的確係顯示 BNO 都適用嘅喎。唔緊要，我哋繼續打開表格。一打開咗咧，呢個封面頁咧都顯示係 BNO 都適用呢個 Form BOS 嘅。咁究竟係用 Form BOTA 定係用 Form BOS 咧？咁我哋咧就去 search Form BOS 嘅 guide，就睇下呢個 Form BOS 嘅指引，睇下會唔會揾到答案啦。打開呢份指引文件，呢個封面頁咧就寫咗適合以上嘅人士去使用，但係咧係要同時冇其他國籍先適用呢份 form 嘅。咁我哋繼續拉落去，去到第3頁。咁第3頁咧亦都清楚表明咗擁有呢幾個國籍，同時冇其他嘅國籍先適用呢份 form 嘅。咁即係我哋 BNO 本身係有其他國籍噶嘛，咁就已經係唔適用啦。好啦，繼續拉來去到表格嘅第4頁，亦都清楚表明咗 BNO 人士咧係只能夠透過註冊入籍，即係 registration 啦。好，咁睇完 Form BOS 嘅郵寄表格啦，我哋而家出翻去 How to apply 嗰度，喺 online form 下邊咧，仲有另一個掣係 apply by post 嘅，都係郵寄表格嘅。咁撳呢個 apply by post 呢個掣咧，就可以去到 Form BOTA 嘅郵寄表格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 Form BOTA 嘅申請頁面。呢個 Form BOTA 咧，亦即係頭先我哋係填 online form 嘅嗰個 Form BOTA，只不過咧我哋而家就睇郵寄表格，咁就打開呢個 Form BOTA 嘅表格啦。同 online form 一樣，呢份表嘅封面頁咧就已經顯示咗咧，其中一類適用嘅人士就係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啦，即係 BNO 嘅人啦。咁喺表格嘅第2頁咧，顯示咗包括 BNO 在內嘅幾類人士喺申請前咧，就應該要睇下呢個 Guide B2 嘅指引。咁而 Guide B2 我哋頭先都打開睇過啦。咁我哋繼續拉落去，咁去第3頁咧，佢咧就會要求你 tick 啦，tick 你係屬於邊類人士啊。咁當中咧亦都包括咗 BNO 嘅。好，咁我將 Form BOS 同埋 Form BOTA 兩份表嘅封面頁拍埋一齊俾大家對比，同時我再將兩份 form 嘅 online form 亦都拍埋一齊俾大家對比，咁大家可以清楚睇到呢兩份表嘅分別，亦都可以防止大家填錯表。咁以上我打開郵寄表格同大家講解，係因為 online form 咧需要去到真正申請嘅時候 create account 先可以入去睇嘅，而郵寄表格同 online form 嘅問題其實都係一樣，所以我就用郵寄表格同大家講解啦。從以上喺英國政府所顯示嘅各種資料同埋唔同嘅表格，就足以證明 BNO passport holder， 亦即係 BNO visa 嘅主申請人係以註冊入籍 registration 嘅方式去入籍，而唔係歸化。好，講完 BNO passport holder，咁而家就講下 dependent 同埋 family member 啦，亦即係冇 BNO passport 嘅家屬啦。但係要留意嘅係，我今集只會講18歲或者以上嘅人，而18歲以下嘅人呢，
係會喺下集集中講解嘅。咁我哋去翻 BNO Visa 申請入籍嗰頁先，根據指示 Partner and Adult Relative 就撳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by Naturalization。咁咧，然後咧就撳呢個 Fill in the form online。咁佢就會彈咗一頁咧，就係歸化入籍嘅 online form 出嚟。而呢個 online form 咧係冇名嘅，即係唔會有頭先 form B 啊乜乜乜嘅。咁而呢度咧寫住咧 Channel Island 即係海峽群島啦、曼島啦，同埋英國海外領土咧係唔可以用 online form 去申請入籍嘅，只能夠撳下邊嗰個掣去 download 郵寄表格去申請。但係無論我撳呢個掣，或者我出翻去頭先嗰個申請頁面撳 Apply by Post， 佢都係會去翻同一頁嘅，就係去翻歸化入籍嘅郵寄表格，而個表格名就叫 Form AN 啦。咁我打開咗呢個 Form AN 嘅頁面咧，我哋同頭先一樣，先去睇咗佢個指引先，撳呢個掣啦，再 download Form AN 嘅 guidance。打開之後咧，佢個封面頁咧就寫住係 Guide AN 啦，即係呢份 AN form 嘅指引啦，係 for 歸化嘅 naturalization。咁佢啲requirement and process 啦，即係佢嘅要求啦，同埋點樣填啦。而表格嘅第6頁嘅第一行咧，就寫住18歲以上先可以做歸化入籍嘅。而喺呢份指引表格嘅其他頁咧，主要咧都係講入籍要求啦，包括 Life in the UK test 啦、英文考試啦、離境日期啦等等啦。好，咁我哋而家翻去 download 呢個郵寄表格嗰頁，撳 Become a British Citizen by Naturalization Form AN 去 download 呢份郵寄表格。好，咁打開呢份 Form AN 嘅封面頁咧，就寫住適用於歸化入籍嘅居住地，包括海峽群島啦、曼島啦、英國海外領土同埋其他地方嘅人，亦即係話咧，海峽群島、曼島、英國海外領土嘅人咧，同埋其他地方嘅人，只能夠用郵寄表格去申請，就唔可以用頭先嗰個 online 表格去申請嘅。咁呢份 Form AN 咧嘅第2頁咧，就叫我哋喺申請前咧就睇下呢個 Guide AN 呢份指引。咁我哋頭先睇咗啦，而同一頁咧亦都顯示咗呢一份表格咧係適用於丈夫啦、太太啦、民事伴侶啦，都可以用呢份 Form AN 去申請歸化入籍嘅。好啦，咁同大家睇咗歸化入籍所用嘅表格，同埋喺表格入邊所顯示邊一啲人係適用呢份 form 嘅，咁就清楚睇到18歲或者以上嘅 dependent 或者 family members 係使用歸化方式 naturalization 嘅呢個方式去入籍，咁好清楚啦。今次18歲或者以上人士嘅入籍方式係唔包括18歲以下嘅人士嘅，而18歲以下人士嘅入籍方式，我係會喺下一集詳細講解嘅。咁總結翻今日內容 ，BNO passport 嘅 holder，亦即係 BNO visa 嘅主申請人咧，係會用 registration 嘅註冊入籍或者叫登記入籍啦嘅方式去入籍嘅，而 dependent 咧，即係話冇 BNO passport 嘅 family member 係會用 naturalization 歸化嘅方式去入籍嘅。如果你鍾意呢個頻道或者覺得呢條影片幫到你，歡迎訂閱呢個頻道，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影片俾身邊有需要嘅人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